其實呢一隻水星魔女嘅機體咧，我都砌咗成年，舊年都已經砌好噶啦。但係就一直都未買到水貼，咁就所以都係就砌好就冇話噴乜嘢啊咁樣噴燒光啦。咁我一直係冇水貼嘅。咁啊，直至到係上個禮拜啦，咁啊去深水埗咁啊見到有依份水貼咁買翻嚟。咁就都用咗，其實都係一日半時間啦。咁啊黐好水貼啦，跟住再之後就再噴燒光啦。咁啊大概就去到呢個效果咁樣嘅，你見到呢個效果咁樣啦。都係中規中矩嘅。其實我覺得佢呢隻水星魔女呢個機體呢個設計都靚啊。雖然話係量產機啊，同埋無人機咁樣，但係我覺得佢呢隻機係靚過反而係主角機，同埋佢呢隻灰色啊，咁啊呢啲灰紫色咁樣咧，其實襯起上嚟成架機都係有型嘅。跟住就可以試下同之前我砌呢隻又係1:44 RG 嘅1:44 RG 嘅海盜高達咁做個比較啦。你可以見到其實或者我就唔用呢個支架，咁啊大概可以見到個 size 大家一齊都1:44咁樣啦。咁 X1 啲海盜高達咁啊，其實真係始終係細架啲。咁呢個反而量產機比上嚟咧就大少少咁樣啦。但係起碼大一個頭啊！你見到起碼大一個頭，大一個頭啊！咁樣睇下影到先，打一個頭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同 AMG 我試下用呢個 F91啦，就之前我已經砌好，可以再做個比較咯。咁呢個就 F91，就 AMG 版1:100咁樣嘅，咁個比例大家唔同啦。咁但係其實就都會睇到嘅。我諗如果係大家一樣都係同個比例，我諗大哥可能高度已經差唔多，都係一啲小型化機咁樣。好。咁而家如果我再對翻呢個另外一啲，我試下對下其他機體啦，例如呢個 NT1啦，之前我砌好嘅，咁啊真係你會見到係真係爭好，呢兩隻爭個距離啦。你見到呢個？大家比例唔同，1:100同1:44係真係個比例爭好遠。好，我轉近啲嚟睇下先。都去到少過我頭頂去到可能 NT1嘅心口位置咁樣啦，心口位置。心口位置呢個水貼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呢個 G Rework 嘅水貼，真係佢設計得係幾好嘅。咁就算呢隻 NT1 我都用買嗰隻G Rework 嘅水貼咯，咁都係質素都係好嘅，起碼好，我覺得發覺好過 Bandai 出嘅 Bandai 佢哋出嘅水貼咧，我又發覺好易爛啦，你浸得水太耐咧。佢有機會係成張貼紙係會
爛咗嘅。咁如果再貼埋啲水貼膠水咧，真係好容易，即係好容易爛咯。反而係如果用翻其他牌子嘅水貼咧，咁啊就爛嘅情況就冇咁嚴重嘅。咁我就算試過之前用 Bandai 嘅水貼去貼咧，都試過係起碼都可能一張一 set 咁嘅水貼咧，都可能爛咗可能3、4個水貼咁樣嘅。咁真係個破損情況都幾高下。依個 NT1啦，兩者去比較咁樣啦。而上個禮拜我見呢個開頭咧，就應該係喺貓店即係福利店嗰度咧，就減價就係呢個MGSD 嘅巴巴托斯啦。但係就好快就俾人賣晒，咁我都買唔到。咁啊，反而係上個禮拜突然之間佢另一間就另一間雲鋪咧，咁啊佢又出 post 就話有減價，咁啊變咗我都係心喐就買咗，因為我都未砌過 MGSD 嘅，咁都會試下砌下呢隻。咁佢雖然係 SD 高達，但係佢就用話 MG 嘅技術啦，咁就砌咗個骨架咁樣嘅，就變咗好似 MG 咁啊。雖然係Q 版咁樣啦，咁其實佢而家嗰個都會有骨架咁去再砌翻，咁其實都相對嚟講都靚。同埋今日我都叫做去鋪頭咧，就買翻呢個 MGSD 隻水貼啦，都係呢個牌子咁樣。因為佢本身呢隻咧都靚，我見佢嗰啲水貼咧都個設計都靚嘅，咁都可以慢慢去砌呢隻。咁啊，可能之後再 post 翻出嚟。咁啊，不過有啲都要一段時間，因為我未必真係咁乜時間，可能一次過砌，咁可能我都係攤開，可能真係慢慢再砌咁樣咯。啲零件而家其實都未擺到，我都未開，仲擺到未開嘅。咁說明書喺度，其實佢嗰個成品都靚。其實上網睇其實都好多聲都砌咗出嚟，咁個作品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變咗我都對依架機都有啲期望啦，所以特登買咗個水貼咁啊去砌。雖然巴巴托斯其實依個機我就個風格唔係唔係我杯茶可以咁講。但係佢嗰個即係同我哋印象中個高達嗰個形象又好唔同嘅，呢個就變咗就你可以話係一個新口味啦，新嘅設計啦。咁開頭第一陣睇其實都唔係話咁接受嘅，但係我又覺得後尾而家睇到佢出模型咧，嗰啲技術啊，或者可能佢成個機嗰啲都其實都有吸引力嘅，吸引地方咁樣變咗。可以係試下砌下，咁試下去感受下佢呢部機嘅魅力咁樣啦，叫做係。咁啊，暫時都係咁樣。咁啊，呢個後話啦，之後先再嚟啦。咁啊，今日都係砌翻呢架量產機啦，呢個無人機啦。咁我幾中意佢啲白邊嘅，其實白邊係幾靚嘅，佢呢個。特別係水貼咧，更加係有種畫龍點睛嘅感覺啊！係成架機係提升咗。咁我又冇話跟翻佢所設計，即係咪完全跟翻佢個水貼個設計去貼咧？我反而有少少改動啊！咁啊變咗又會有啲唔同嘅。可能如果有啲人眼你睇到咧，其實係同佢本身嘅設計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睇到啦。咁暫時就係咁樣啦。再睇下先，同呢個海盜高達拼埋一齊。海盜高達咧反而係紅，我覺得佢個貼紙係比較主要紅色為主咯。其實都幾 sharp 下㗎。
暫時係咁樣。反而 AMG 呢個阿巴托斯我就希望可以睇下幾時可以砌到出嚟啦。